所以通常安全啲嘅位咧喺巴士度咧，反而係即係坐喺下層近啲嘅司機嘅。咁咧、我試過其實有幾次都係喺上層度發生啲罪案咧，其實即係啲人係第一時間佢哋嘅反應咧係即刻衝晒落去咯。即係佢哋去冇人會阻止呢啲罪案發生，亦都可能都知道其實即係保護自己嘅人身安全係即係 top one 嘅 priorities 啦喺嗰一刻。咁所以就就算見到人打交或者係我試過見過人除褲啦，嚇親大家啦，即係會露體狂啦，咩都有。咁但係喺呢度嘅巴士司機咧，其實佢其實都唔係一個 authority 嘛，佢都唔係一個警察，咁所以其實佢又唔會幫你做啲咩嘅。對，他們可能不會管的。係啦，所以因為佢都見怪不怪，可能會停車咯。呢個我唔係，我諗係咪同地區有關？因為我都想搭巴士，即係我住嗰個範圍附近啦。但係譬如可能巴士上面有個乘客，唔知可能有啲脾氣上嘅問題，佢仲要喺下層喎。然之後個司機見到其實佢即刻停車就唔開車咯。所以我諗其實係會有司機係啊會處理。